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你收睇我呢個 channel，專講一啲同相機有關嘅事嘅。咁今日咧就收到一套嘅扭蛋啊，咁啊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 Nikon 嘅呢啲扭蛋相機啊，但係咧都好精美、好精緻嘅。咁咧就係 Nikon 嘅唔同時代出嘅相機啦，有分別咧就有兩部係菲林相機同埋兩部係數碼相機嘅，咁佢哋都係好有代表性嘅相機嚟嘅。咁首先講下呢部啦，呢部咧就係 Nikon 嘅Nikon F 嘅菲林相機，咁係一部專業嘅菲林相機啦嚇，哇！即係呢個嘅，不過呢個係玩具嚇。咁呢部相機我見過，但係咧我未有擁有過嚇。咁係1959年出嘅，咁係一部係 Nikon 嘅第一部嘅單反相機啦。咁而且咧就行專業嘅路線，咁啊就係部相機係咁樣啦，好精緻，好靚嘅。咁啊相機嘅後邊啦，係嘛？真係成部相機咁，同真嗰部差唔多，只不過咧就好細部，所以非常之精細。咁部相機嘅機身蓋啦，咁可以打開嘅，咁都好嚇，咁樣打開機身蓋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係配咗一個好靚嘅鏡頭啊，係55mm 嘅定焦鏡頭，f1.2嘅大光圈嘅嚇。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安上去啦，好啦。咁如果佢係扭嘅咧，扭上去咧就更加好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咁咧佢亦都附有貼紙嘅。咁另外一部咧就係 Nikon 嘅 SP，係一部旁軸相機嚟嘅，係可換鏡頭嘅旁軸相機。1957年啊，咁啊仲早過個 Nikon F 2年，1957年出嘅。係可換鏡頭嘅喎。都真係好精細嘅。咁個鏡頭蓋咧，亦應該所謂個機身蓋咧，應該都係可以打開啦。打開咗。咁咧，佢就係配一個35mm f1.8嘅鏡頭，都係定焦鏡啦。咁如果旁軸相機嚟講咧，f1.8嘅鏡頭都相當好啦。咁35mm 啱晒放喺旁軸相機用啦。45mm 嘅鏡頭就真係最適合用旁軸相機啦嚇，即係配合啦嚇，最配合啦。咁咧佢又好似都冇咩即係冇特定嘅方向性嘅喎。咁都可以得嘅，但係我又冇呢部相機啦嚇。Nikon 嘅旁軸相機。咁如果你有嘅時候咧，或者不過我都可能可以上網度參考下啦。第一個鏡頭嘅擺法啦，係咪呢個位置喺左手邊？喺嗰部相機嘅左手邊。咁佢都係附有貼紙嘅，咁標示翻，可能即係貼翻上去，就即係對翻準一啲有金屬嘅位置啦嚇，咁都係有啲貼紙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數碼相機啦。咁到數碼相機咧就係即係
Nikon 咧後來就轉咗去咁呢啲數碼相機咧，開始咧就做無反嘅相機啦。其中一部即係相信非常之出名嘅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 ZF-C 啦。咁呢部咧就係 ZF-C Nikon ZF-C APS-C sensor 嘅無反相機。咁咧就係2021年推出嘅。咁就話咧佢係致敬嚇佢嗰個嘅設計咧，係跟 FM2 嘅，致敬 FM2 嘅菲林當時候嘅菲林相機，所以有啲嘅復古味啦，都好多人中意，好流行。下邊電池蓋啊嚇，好，咁打開個機身蓋，安個鏡頭上去。咁咧佢係跟一個16至50mm 嘅 zoom 鏡嘅 f3.5 到6.3。放上去。咁啊，後邊係咁啦。咁 ZF-C 佢除咗個款式係懷舊，咁大家都好喜歡之外咧，就係咧，同埋咧佢係有好多，應該係有12種嘅顏色選擇嘅喎啊。咁啊，除咗呢個標準嘅黑色之外咧，佢仲有好5顏6色嘅選擇。咁所以呢套嘅扭蛋咧，其實咧都有附貼紙嘅。咁每一款咧，佢就會附2個顏色嘅。咁我呢度咧，因為我買咗3套啦，所以我有即係咁啱咧有6款唔同嘅顏色。咁因為 ZF-C 咧佢係有12種顏色噶嘛，咁可能咧仲有3張呢啲顏色俾你去揀嘅，即係抽啊嚇。咁啊總共就會齊12種顏色，咁但係有冇包？咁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但係我咁啱我呢3套裏邊咧就有6種顏色咯，咁包埋呢個黑色，咁啊即係有7種顏色咯。咁啊有啲即係呢啲色都係好特別嘅色系咯嚇。咁應該咧佢就係跟翻真實嗰個 ZF-C 嗰12款顏色嗰個設計嚟到去做出嚟嘅貼紙啊。咁呢個 ZF-C 真係好靚。咁最後一部咧嘅數碼相機咧都係無反相機啦嚇，就係專業級嘅 Z9啦。Z9哇，即係旗艦級嘅無反相機，好靚啊！唔知你有冇 Z9啦？如果你有頭先講嘅任何一款嘅相機，咁當然啦，即係你哋。如果你係直接係擁有嗰部相機就係即係最好最靚啦。但係同時咧，你都收藏都買埋呢啲嘅縮水扭蛋嘅相機，咁都幾得意嘅，擺喺台頭，配合埋你嗰部真實嘅相機，咁當然即係話真係嘅，即係能夠擁有真實嗰部啊更好啦啊！咁呢個都可以領喎，真嗰部係咪都係咁樣領啊？好，咁呢部相機咧都有配埋個鏡頭俾你嘅。咁咧佢就係配咗個24到70mm嘅 zoom 鏡 f2.8 嘅。咁拆咗個機身嗰個嘅蓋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安個鏡頭上去。所有嘅按鈕啦都好齊全嘅。好啦，呢部就係Nikon 嘅 Z9啦嘅
扭蛋相機啦，你睇下佢啲按鈕啦，都做晒出嚟嘅，都好齊全嘅，都好精細，都好靚，全部都做晒出嚟嘅。咁呢個鏡頭，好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遲啲再同大家講一啲其他嘅有關相機嘅一啲嘅資訊啊或者消息。OK，拜拜。